個好人叫但以理，佢每日都同天父祈禱。親愛嘅天父，感謝你愛我，阿門。國王陛下，嗰個但以理唔聽你話。係啊，他每日仲同天父祈禱啊。父王，我都見到啊。但係但以理係我個好朋友，不過我講咗新規定。係。但以理，新規定我就唔信祈禱。你話係咪規定？OK，第四下。知道啦，國王陛下。天父，我到了。但以理俾人掉咗落獅子坑，裏邊有好多獅子。你哋係我獅子嘅朋友，天父都愛你哋。獅子啊，瞓覺時間到啦！但以理係天父嘅好孩子，你哋要做好朋友啊！多謝天使，多謝天父。天光啦，國王好擔心，跑咗去獅子坑度。但以理你冇事啊？天父有冇保護你啊？國王陛下，你睇下，天父派天使嚟，獅子都變成我個好朋友。太好啊！天父爸爸真係好，你哋錯晒啊！對唔住，我哋錯啦。我哋要學習但以理，做一個善良嘅人。話俾我哋聽，天父愛我哋，保守我哋。